像小白船。A， 你有冇唱過？俾你唱係咩？A， 你有冇試過靜靜地咁望住天上嘅幻想咧？你好求心虛係啊！你好啊，我係 Super Moment 嘅本手阿達啊。咁我哋就係 Super Moment 咁咧，我嘅首本名曲就係小白船。係啦。咁唔知你有冇試過幻想望住天上嘅雲？去諗下你嘅將來咁樣咧，咁如果有咧，你就要投 Marvel 一票啦，因為咧 Marvel 可以幫到你實現你好似，即係好似一嚿雲咁樣，講到一嚿雲咁樣啊，係啦，咁咧其實就唔係一嚿雲咁樣嘅，你睇望住個藍天白雲，幾心曠神怡，讀書都讀得開心啲啊，咁你有冇嘢講啫？嗱，最緊要嗰樣嘢就係俾心機讀書。第二樣最重要嘅嘢，考上本科。第三樣就係俾心機讀書，跟住尊師重道咁樣。最緊要係咩啊？就係對個校長好啲啊嘛，係咪？關咩事？關咩事？咁對個校長好啲，校長開心，啲同學就開心啦，係咪啊？咁跟住咧，佢又對 Marvel 就好啦，咁金句係啦，咁咯，就係金句係金玉其外，敗絮其中。呢樣嘢咧係我哋唔會做嘅。我都唔會做嘅，唔會做嘅。咁總之堅持呢樣嘢，係啦。Marvel，記住 Marvel，Bravo，我實幫上招。